Hello， 歡迎大家嚟到我個頻道。我哋今日搭咗 ANA Airlines 去東京，由 Calgary 出發。個飛機好舒服同埋好闊落，不過千祈唔好叫 gluten free meal，因為超級難食。因為我自己就叫咗就好難食。好啦，出發啦！我哋而家就揸車去江之島啦。東京啲路係勁窄同埋唔好揸咯。我哋由10點先 check in 個 hotel 喎，所以好夜咯。去到江之島真係冇地方係開門嘅，除咗得夜間。填飽個肚先算啦，明天再起行。今天嘅天氣就這樣的。係有埋喺個 GPS 叫我哋又上又落嘥晒張的，本來一張就搞掂。如果你上又落嘥晒啲，嘥晒啲錢入閘錢低能嘅。跟住今日又落雨，天色幾差，我諗住出去行下江之島睇下。跟住我係諗住改個 Expedia 機票落嗰啲日本，跟住去日本一定 cancel，跟住要再揾一個飛機落安格水，跟住再飛去香港，跟住就香港飛日本，跟住玩9個鐘，冇咗半日又。算啦，喺飛機度瞓覺啦，小班酒店。係啊，就保養啦，學期。係咯，當瞓覺啦。落雨先濕知江之島，竟然條街係冇人嘅，係我哋咁傻先係冒險啫。啊，完全冇人㗎。呢度呢，就係個入口去㗎。
個結果行完暴風雨呢，就係我妝又溶晒，成身又濕晒，都好攰同埋好凍咯。同埋咁多樓梯，不過你可以選擇唔行樓梯嘅，因為好似你俾200 yen 呢就可以搭 lift 上去噶啦。哇！終於有個停可以休息下啦，同埋唞下啦，可以避下雨。落雨同暴風呢，我諗呢個景真係幾靚㗎，直情係無敵海景。兼且我個遮呢，俾啲風吹到散晒，所以如果你揸遮呢，真係要揸得實啲啊！多買一次就可以不停咁上嚟。水琴。求翻啲美顏啊！係我哋好幾時，我爭咗冇嘅。終於嚟到江之島 Tower 個入口啦！我哋係冇搭到 lift， 打大風咁行下嚟。冇得睇嘅 show 咯，因為落雨嘅關係呢，本人夜晚會成個着燈㗎，即係啲 candle 着晒燈，好靚㗎，但係而家落雨又俾佢打濕晒，真係慘啊！冇得睇。呢度係一個好浪漫嘅景點嚟㗎。會咧叮叮咚咚幾個人，夜晚黑嚟應該好靚嘅呢個。Hello, yeah, thank you. Worst day. Thank you, yeah, thank you. 撳啲，Let's go. Close the door. 落湯雞佬啦！哇，乜都睇唔到啊！乜都睇唔到啊！Worst case we did, Joanna. First vacation. First day, and we get all wet. Never happened to me before. 好啦，嚟到個展望台係一個人都冇。係啊，算打風啊今日係。哇！出面而家真係好大雨，我話俾你聽。睇唔睇到啲雨打成點啊？我 feel 到個地下搖下搖下已經。我都係我 feel 到個地下都搖下搖下㗎。玩完咪走咯，你唞完咪走咯。咁又唔會因為依個 tower 應該都幾廿年㗎啦，幾個颱風都捱過。不過今日你就 sorry 咯，冇風景睇啊，連嗰個岩洞都去唔到。好少啫，嗰啲度就。
飯魚咁，個蛋係好滑㗎。啊，個白飯魚咧就好細粒同好 smooth 咯，啊口感好滑，即係同咗滑蛋好似好拼埋一齊好正。都好搽啲醬，就係生白飯魚啦。佢用咗呢個醬，呢個即係好似花生加糖一糖嘅，再加豉油，就會變成我呢個醬。係啦，再加華沙比就會變成我呢個醬啦。好。其實100個眼光I don't care, I still can eat them all. 太腥。我嚟咗呢個酒店，佢直坐咗門口之後，呢個就廁所啦。哇，睇下幾大！你啱東京啲廁所有冇咁大啊？行啦，呢度又可以浸浴缸啦。東京我冇呢個。咁大嘅浴缸俾你，可以閂埋，冇人嘈住你瞓覺，或者你鼻鼾聲大都可以細聲啲。但係兩個人，兩人房而家純粹係。每人仲要一床俾款4個size。我呢層咧，好似我哋有個 bathroom 嘅，就係嗰個你要有個 reservation 你先可以有個 bathroom。今日我哋暴風雨，所以我哋今日玩都好闊，呢度依間嘢都好闊落。係即係發吽豆對住海景啊嘛，就飲下杯茶，嘆下甜品。幾靚。係啦，今朝我哋係落暴風雨，但係而家話而家影得幾靚。而家即刻清晒，成個畫面清晒。跟住仲有女仔 BB 化妝台。記得 like 我 channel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同埋 leave comment。好啦，江之島 Part 1完成啦，記得留意下集啊！